喺泰山接受訪問透露蘇絲黃點樣對待佢嗰8年之後呢，咁蘇絲黃就接受咗呢一個星島，佢係獨家專訪，係啦，咁所以係冇片睇嘅。咁入邊就提到呢，就係即係泰山做咗8年都唔走，咁就係佢自己傻啦，唔關佢事。咁首先呢度呢，我啊好明顯係唔認同佢講嘅嘢嘅，因為我哋首先要考慮翻一樣嘢，就係當時嘅嗰個年代啦，講緊係零幾年啦，我當係。咁嗰陣時你即係所謂嘅媒體係得 TVB 係得亞視，咁而今日佢要做呢一個飲食節目，因為佢喺個訪問入邊講過啦，即係做呢啲節目係佢嘅一個最大嘅興趣或者佢嘅目標。咁你要去做嘅時候，咁你得 TVB 同亞視，而亞視唔係噏錯，係 TVB 就獨大嘅。咁你換言之，就係得 TVB 入邊嘅飲食節目你先可以做。咁而嗰期又唔係即係都有，但係唔算多。咁而你唯一跟到嘅就係呢一個蘇絲黃佢自己飲食節目。咁你冇理由即係白白浪費咗呢個機會啊嘛。咁所以其實你即係其實得罪講句，你都係焗住係要做嘅，你冇得唔做啊，係咪？咁你第時邊有所謂經驗啊？尤其呢家份工都係講經驗噶嘛，你冇經驗，其實佢都唔會想請你。咁所以其實我會話，其實泰山係焗住係要面對呢一份工，咁唔同而家啊嘛，係咪先？即係你話而家即係泰山佢自己都有開 YouTube channel 啦，佢自己都有佢自己啲飲食嘢啦。咁所以變相咪就係佢依家可以唔使跟蘇絲黃咯。咁呢個都係隨住年代嘅變化，所以先叫多咗個選擇咯。但係嗰陣時咧就係冇嘅。咁而第二點咧就蘇絲黃話啦，即係佢當時點解會鬧係因為佢做錯嘢，係啦，做錯嘢先鬧，即係唔係無緣無故咁鬧。咁但係咧，我哋係冇任何即係證明或者影片去知道佢哋私底下或者泰山交咗嗰份係咩稿，係咪先？即係冇流出啊嘛呢啲稿。咁所以其實我哋係只能夠從其他方面去判斷啫，即係例如節目咁當然啦，即係節目有啲人可能會話係假嘅，即係做場戲或者係呢啲外表嘢。咁但係今日如果一個人係連做節目都係鬧人嘅時候，你同人講你私底下係唔鬧人，咁呢個就好冇說服力啦。咁然之後啦，就即係鬧人都冇問題，問題係佢係咪無理取鬧呢？咁最基本啦，最多網民即係 keep 睇翻就係嗰條掟雪糕片啦，咁好明顯係啦，係咪？即係如果你根據翻嗰條片，咁所以即係我自己有一個人就梗係偏向信呢一個泰山講嘅嘢啦，係咪先？即係咁多嘢可以睇，甚或者可能係最近 ViuTV 都唔近㗎啦，雖然都就 Soco 嗰條片，我哋都見到其實即係 Soco 都係咁樣俾佢鬧嘅啫。即係我覺得佢咁講呢，其實就我覺得講唔係一個問題，咁問題係咁啊！你講嗰樣嘢有冇人信呢？如果冇人信嘅，其實講嚟都冇乜用㗎啦，係咪？即係解釋呢樣嘢，即係等同於好多證據都表明你係有殺人，咁然後你想同個官講我冇殺人，咁個官信唔信啊？係咪？即係我哋作為網民，我哋見到咁多影片可以睇到嘅時候，咁我哋梗係唔信㗎啦。咁然之後啦。佢亦都有講到話做媒體最緊要就係百毒不侵，即係唔好理啲人點樣鬧。嗱呢句呢，如果我撇除咗啦，即係佢呢個身份呢，我認同嘅，因為你要考慮翻就係現今媒體，即係其實鬧一個人或者係我諗上網都好多罵戰㗎啦，你唔中意一個人係可以毫無理由都可以鬧嘅，咁所以呢，即係呢啲我哋會叫 haters 啦，會追擊佢嘅一啲人。咁如果你下下都真係面對佢呢，咁啊真係好難頂嘅。就正如泰山所講，如果佢真係吸收晒蘇絲黃講嘅嘢呢，咁佢就梗係佢自己都會發癲啦。咁但係咧呢個情況，我會話建基於你做嘅嘢係冇錯嘅，而且亦都好明顯。咁當然一個冇做錯就梗係唔係佢自我認同嗰種冇錯啦，係起碼我會覺得係網民覺得錯啦。咁當然呢個係唔需要係即時嘅，因為有啲嘢可能係你依家啲網民話你錯，但係你之後可能會推翻嘅。例如阿 Jam 佢翻大陸，佢批評叱咤，咁但係過咗幾年大家都話佢冇做錯㗎，係啦，你翻大陸咪咁紅咯，所以咁我會覺得就係如果事隔多年，啲網民會突然之間認同翻你，係啦，或者係你本身啲網民已經認同你嘅時候，咁就其實冇乜錯咯。或者係要好似我啱啱所講啦，要考慮翻個時代背景之類嘅呢啲講法啦。咁而好明顯啊，即係我哋不論喺嗰陣時出嗰條掟雪糕片，到而家俾網民翻炒翻，其實都係覺得佢錯噶嘛。
咁所以咧，毫無疑問咧，即係蘇絲黃佢有冇錯咧，就擺到明有㗎啦。只不過佢有種我唔知係佢有自信啦、自大啊，定係即係嗰啲自我麻痹之類嗰啲咁嘅嘢啦。總之就係所有嘢都好自我，就係係佢自己嘅就唔會錯，就錯嘅永遠係人哋。即使佢同人哋做嘅嘢係一樣都好。咁所以咧，其實佢呢個專訪佢所謂嘅反駁啦，即係我覺得係我又好，定係其他網民甚或者泰山本人都好咧，佢應該都冇人會接受佢呢個講法嘅。咁好啦，今次片亦都嚟到呢度。如果點樣想我分享，下面留言 comment。如果中意片，亦都歡迎 like、subscribe、share。我係米哥，我哋下條片見，拜拜。